日咧，我哋嚟測試下括魚，即係嗰啲鼻涕蟲啦。你可以睇到，好似火影忍者裏面降手式召喚出嚟嗰隻，就係括魚啦。現場咧就有隻逃走緊嘅括魚啊！有逃走緊嘅括魚，點解咧？係因為我一直噴佢，噴下咧，佢就想走。大家睇到咧係好大，係好大條，喺呢個箱上面嘅。大家睇下，好大條啊嚇！算啦，爹召喚出嚟嘅。並且咧唔知點解上面有個窿啊！呢個應該係唔知係佢屁股，但係個窿又合埋啦，嚇真係神奇。咁咧我哋就想測試下咧，如果我哋攞啤酒入去呢個碗裡面，佢會唔會因為想飲啤酒而爬入去？但係佢唔識爬翻出嚟，而喺裏面浸死咧？啊！飲啤酒就係呢個聲音。直接倒門，倒門，睇佢今晚究竟會唔會走嚟呢度飲呢個啤酒？